高楼还是特别集中在那边。過嚟再影下早上嘅六盤水城景，過嚟感受下鐵路早市嘅感覺。左汉同右干错，118先生，欢迎上岗。地方做的话，买个鱼头就去，这个鱼头可以。我跟你讲，我先来过嚟，哎呀，我飞机终点15点0我發現啲孭住個樓嗰啲就孭住啲腦嗰啲就好有意思，有意思。呢度都有一個，呢度都有個阿哥得孭住個腦，各式各樣個腦。呢度都有一個竹佬。你們那邊叫河門子。過嚟逛，繼續逛埋另外一條街市。嘢已賣咯，好啦。OK。過嚟早餐食個手工餃子，開飯。貴州呢邊仲有村醫辦公室。星星之地就在你这里，你不是要刷英語嗎？我們乾脆。影一下啲個鈴鈴，哇！它想來你身上，好漂亮。都對不上焦，我對上啦。影下個螳螂。嚟打個螳螂拳俾我哋睇下。非常之有意思。呢個靈山寺佢好鍾意種好多啲盆栽，真係好多。跟住發現呢個白色嘅好靚，影一下靈山寺，跟住就落山啦。而家喺呢個望城坡觀景點。晚上到12點都還熱，都要光膀子。應該修一個棧道出去。呢個景仲唔錯。